而家我哋係進行緊利用大氣壓壞空罐子嘅實驗嘅。首先，道具係有鉗一個、鐵絲網一個、裝住水嘅缸一個，裝住少少水嘅罐一個。咁就而家開始加熱啦。首先，而家有水蒸氣日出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將個罐倒轉落去個水兜入邊，嗱個罐就裂咗啦。呢個實驗完咗啦，你哋知唔知個原理係咩咧？我咪你都唔知嘅啦，咁我講個原理俾你聽。咁咧，加熱罐入邊嘅水嗰陣時咧，罐入邊就充滿水蒸氣啦。咁就將罐倒轉擺喺水入邊咧，罐入邊嘅水蒸氣冷卻收縮啦，使到罐入邊嘅壓力減少，大氣壓力大過罐入邊嘅壓力，咁啊鋁罐就立即就壓毀咗啦。